咁多位啦，咁我今日咧會落翻呢個 externality 同埋 BOP 嘅相關嘅部分嘅。OK，咁咧我 expect 你啦，咁其實你可以 download 份答案啦。咁我其實喺我 send 呢條片嘅時候，其實應該都會俾咗個答案你哋噶，得唔得？咁其實去睇翻個表現啦。咁我嘅觀察咧，其實 externality 咧，大家個表現都 OK 嘅，即係如果去到 long back，咁但係 MC 咧就會相對弱啲啦。咁 BOP 咧亦都係去到 reserve assets 嗰 part 咧，其實可以做好啲，係嘛？我咁如果你睇完呢條片，你有咩唔明咧，都可以嚟問嘅。咁但係今日我 setting 就係我 expect 你開住個答案嘅。咁因為咧我就唔會寫噶啦，咁我就會間翻低或者解翻個 logic flow 俾你嚟嘅。嗱，好，咁我哋咧去翻第一題先。咁第一題咧就講啊，which of the following about the divergence between private and social costs is correct？咁咧其實咩叫 divergence between private and social costs 咧？其實個意思即係個 marginal social costs 係大過個 marginal private costs。咁 divergence 嘅意思就係有個差距喺度啦。咁所以啦，其實呢度咧即係有 external cost 嘅。咁有 external cost 咧。咁其實嗱，你要記住咧，呢一課咧叫 externality。咁 externality 咧就同個 efficiency 有關嘅，即係不論 external cost 或者 external benefit。咁其實咧目的咧都係想討論一樣嘢，究竟有冇 inefficiency 嘅出現啦。咁而 inefficiency 其實背後嘅邏輯咧就係會唔會有 overproduction 或者係 underproduction 啦。咁所以啦，去到呢啲咧，不論係 overproduction 或者 underproduction 咧，其實都係關於 resources allocation 事。咁所以啦，其實有 external cost 咧，正常咧就有個 inefficient 嘅 resources allocation。咁但係咧，C 又唔係答案，你睇翻，其實第一題嘅答案啦，第一題嘅答案係 D 喎。咁點解係 D 咧？就因為其實我哋成日教咧一件事咧有一體兩面嘅。咁你有 external cost，所以同一時間咧亦都有 external benefit。咁所以咧最後咧係有機會抵消咗嘅。咁所以咧 C 就唔啱啦。咁而 B 咧，我究竟 government 係咪得 government 先有個 ability 去 eliminate 佢咧？就唔係嘅，市場力量咧都可以修正佢嘅，即係你可能透過個 negotiation 咁就去修正啦。咁而 A 啦，就係當一個人嘅活動影響到其他人，啱唔啱咧？都錯嘅，要係一個人影響到負面地影響到另一個人嘅利益，跟住仲要冇武術先啱，所以答案咧就會係 D 啦。咁第二題咧就關於有乜嘢係個 example of external benefit 啦？咁 external benefit 即係你為其他人帶嚟一啲 positive 嘅 effect，但係咧冇得到補償。OK，咁政府咧裝個譬如啦，裝個隔音板啦，咁就去 reduce 個 noise impact。咁其實 A 好似係喎，咁但係咧佢又冇好強調個冇 compensation 嗰 part，又或者嗱，大家可能喺其他途徑咧。已經俾咗錢政府啦，可能當區居民，哦，誒、又或者咧佢唔係，sorry，呢個咧係消除，呢個唔係 external benefit，呢個係咧係去一啲 eliminate external cost 嘅 sample 嚟，咁所以 A 就唔啱啦。咁而 B 咧一啲音樂家咧就即係去喺屋企彈吉他啦，益到其他人啦，但係冇補償啦，呢個好明顯就係 external benefit 嘅例子啦。而 C 啦，一間化工廠執笠咧，其實呢個咧擺明就係消除 external cost，即係你要諗件事本身係影響，即係負面地影響到人，定係正面地影響到人咯。而 D 咧就係一個即係一個空中服務員咁佢可以飛嚟飛去，咁呢個咧係人工包咗嘅，即係你可以話件事咧其實 internalize 咗，佢消化咗，即係可能因為咁咧人工俾少咗佢都 OK 嘅，咁咧所以咧答案就會係 B 啦。咁而第三題，the divergence between private and social benefit，咁咧就係即係而家係講緊有 external benefit 啦，咁就係咁佢 A 咧就話external benefit 咧唔會出現嘅，如果 resources allocation
係透過個 market price 去做。咁其實嗱，會唔會出現 external benefit 咧？就唔關市場，即係唔關個市價事嘅。即係你可能有機會就係透過市價去分配一啲嘢，其實同一時間咧，亦都會為第三方帶嚟咗一啲嘅損害。咁所以咧就唔一定，即係你仲要係 provide 咧係誒。你件事可以有市價，咁但係啦，即係其實你有可能個 transaction cost 好高嘅，即係你未必修正得到，咁所以咧 A 唔係好關事咯，我話即係有市價係咪就等於冇 external benefit 就唔係，即係你可以一樣嘢可能有個市價，但係你要大家喐嘅 cost 好高，咁所以咧有機會咧都未係即係有機會未必消除到個 external benefit 或者。誒、就即係唔一定話啊 market price 喺度咧就唔出現。咁而 B 啦，即係如果冇個 private property right 就唔會出現啦。其實冇個 private property rights 就更加大機會出現呢啲咁嘅東西。即係如果你個 有個 private property rights，而你嘅個 transaction cost 好低啦，咁其實就會透過市場嚟講咧就可以消除得到啦。咁所以咧 B 就唔啱啦，咁嘅 C 係 D 啦，就係、如果 external benefit 出現嘅，代表住個 market equilibrium 低過個社會想要嘅數量，咁呢個啱啱呢個代表住 under production 啊嘛。咁再講多次咧，其實 A 咧就即係你個市價嘅出現咧，市價出唔出現同個 external benefit 冇直接關係，即係你都可以有一啲嘢有市價，咁而你喺市場賣嘅時候，誒益咗人都未必知㗎嘛，咁誒係啦，咁所以係咁咧，就未必冇嘅，咁就要睇實際情況啦。就係總之簡單啲嚟講，就係市價出唔出現咧，唔構成 external benefit 出唔出現嘅一個好主要嘅原因，係啦。咁佢可以有好多空間去討論嘅。咁而第三題 D 咧，第三題 D 咧就係external benefit 係 under production 啦。咁所以呢個都唔啱啦。咁而第四題咧，我哋去翻第四題咧，就係、如果一間麵包廠咁有啲氣味令到人哋好 enjoy 嘅，咁有咩啱咧？呢、個似係 external benefits 嘅。咁首先marginal social benefit curve，即係我哋睇 B 咧，好似啱咁，但係成條 curve above 就錯㗎啦，即係你只係可能舉例就係如果你有 external benefit 嘅，咁我哋會推論得到嘅就係個 MSB 喺某一個 point 啦，或者喺應該冇 MSC 喺個 market equilibrium 嘅情況底下咧，係大過 MSC，咁但係就唔係成條 curve above 嘅，咁所以咧 B 就錯㗎啦。咁而 A 就 if government 即係俾啲 subsidy 佢就會一定嗱，我會咁睇㗎。佢咁講係佢就會一定翻去 social optimal level 度錯，佢唔一定㗎嘛，佢有機會翻，就睇下有冇太多嘅啫。咁如果政府俾 subsidy，佢會增加 production，咁呢個比較直接啲，又冇乜思考空間，話錯嘅嘢啦，咁所以就話係 C 啦。咁而 D 啦，there will still be 即係仍然有 divergence 嘅。如果政府俾 subsidy，咁就睇佢俾得夠唔夠，會唔會太多咯？佢有三個可能嘅，一就係 external benefit 繼續喺度，即係有啦，一係冇啦。第三個可能咧就變咗 external cost，咁所以就要睇佢有冇俾得太多。咁而第五啦，如果有啲餐廳佢播啲係有版權嘅音樂，但係咧就個版權持有人咧就冇俾個授權佢嘅，咁有啲人咧就要求嗰間餐廳咧俾翻啲 license fee，咁呢個係咩啦？咁你就要諗下，其實呢一個人咧係俾人侵害咗個利益嘅，咁所以呢件事咧會係一個 external cost，咁而係透過一個市價方法啦，咁你親身去啊嘛，咁啦，咁所以第五題係 B 㗎，係咪我驚我改錯啫？係啦，咁因為佢係損害咗其他人利益，問佢攞翻補償嘅，咁佢呢個咧好明顯會係一個 external cost 嚟嘅。咁而第六啦，咁咧就去到 BOP 嘅部分啦。咁我諗到個例子啊，就係去翻3A啦，你有 market price，
但係咧都可以有 external benefit，就係好似有人買雞蛋仔，真係攞錢去買嘅。咁但係你買完嘅時候，其實你都可以有external benefit 或者 external cost 噶嘛，即係可能覺得好臭啲魚蛋咁樣。咁當然啦，佢呢度係深層次啲嘅，佢就講誒你損害行為呢一樣嘢，可能都有個 market，即係佢就講可能係就住你嗰啲行為都有個時間喺度，咁但係你都係講嗰句就係、你都要睇有冇 transaction cost，所以成件事係 arguable，即係佢講得唔清楚，令到可以討論嘅空間好大嘅。咁啊，我跟住咧，大佬去翻 BOP 啊，咁呢啲咧就講其實都好傳統嘅歸類嘅題目啦，就講嗰個人咧係一個 mainland resident，咁佢就買咗，佢喺香港買咗件衫，就喺大陸製造嘅，係啦。咁誒，佢喺香港，佢就住香港啲酒店啦。咁有乜嘢？佢個 spending 應該計咩咧？佢買呢啲衫咧，其實係一個 retailing services 嚟嘅。即係雖然件衫喺大陸整，咁其實係 import of goods 嘅時候已經歸翻落大陸度噶啦。咁但係啦，嚟到香港有啲 value added，即係你有啲增加價值噶嘛，嗰一 part 就會計翻落香港嘅佢 account 入面。咁所以呢個係 services 嚟嘅，而 hotel 亦都係 services。咁呢個係 hospitality services 啦，或者 accommodation，即係一啲住宿嘅服務啦。咁所以答案係 B 啦。咁而第七題咧，好傳統地，其實就要嗱，首先第一佢叫你計個 visible trade，咁 visible trade 就加減啦，用頭呢三嚿嘢就計到個 visible trade。咁 visible trade 咧就會係150加200減100，咁即係咧250嘅。咁呢個啱啦。咁而 net income from abroad 咧，咁就用呢兩嚿，呢個正200嚟嘅。咁咧，所以就二係錯啦。咁第三啦，current account 有 surplus 定 deficit 啦，咁就要計晒所有啦。咁呢度咧就係-150，呢個係-50。咁所以計晒嗰四個 component 啦，就係 goods services、further income 同埋 current transfer。咁就會係250嘅。咁所以咧係正250，所以 surplus 8，咁答案就係 C 噶啦。好，跟住第八題咧，要留意啦，就係其實咧佢個 net change in reserve assets，亦即係由呢度咧，我已經望到咧，我知道咧其實係 BOP surplus by 40個 billion，即係望到呢個已經知噶啦。咁亦即係代表住咩咧？上面嗰堆數就係30加 X 減20加40加翻20等於40啊？點解？就係 current account balance 加 capital and financial account balance，即係 excluding 個 reserve assets 嘅改變，加埋咧就會係個 BOP，即係就會係個 market BOP。就咁個 market BOP 個 amount 就睇 reserve assets 先會知噶嘛，就 increase by 40，咁亦即係代表住個 BOP 係 surplus by 40啦。咁咧呢度就係70加 X 等於40，X 又等於30嘅。咁所以咧個 invisible trade 咧就有 surplus。咁而 current account 呢度寫翻呢個係30啦。咁所以咧 current account 咧就係30加30減20加40，將呢四嚿嘢加晒去。咁所以咧 current account 咧就會係80嘅一個 balance。而 BOP surplus 啱啦，就睇呢個，因為佢個capital and financial account 咧已經正40噶啦。咁所以咧就會1、2、3D 第八題。係啦，睇先。你係咪打錯答案咧？我睇多次先啦。唔係，sorry 計錯咗。係-30啊。OK，咁所以咧係 invisible trade deficit，sorry，-30。呢度寫佢啦，-30。係啦，呢度，所以咧嗱，大家計數都要小心啲啊。咁呢個-30啦。咁 current account 咧就計多次啦，咁就係30減30減20加40。咁呢度咧就會係20嘅。咁 current account 咧都係 surplus 嘅，而 BOP 咧就正如啱啱所講咧，佢都係 surplus。咁答案咧會係 B 嘅。好，跟住啦，睇錯咗啊，即
所以計數自己都要小心啲。好，咁第九題啦，有咩咧唔應該計落去個 capital and financial account 入面咧？咁有多種講，即係首先咧，最主要如果咁樣問咧，我會諗係咪佢陰我有啲 current account 嘅嘢就擺咗落嚟，就俾你揀嘅。咁即係你好易撈亂咯，最主要。咁乜嘢係 current account and sorry capital and financial account 啊？就啲買賣啲資產嘅。係啦，咁同埋啦，第二個 included in 咧就係、你可能係 included in the calculation，但係你要減走嘅。如果你 included in the calculation，但係你要減走咧，就唔會當成 included in 嘅。咁所以呢兩個就係個思考方向啦。你有機會係 capital outflow 啦，或者係一啲 current account 嘅嘢啦，就會係你可以揀嘅答案嚟。咁 A 啦，一個美國人買咗啲 copyright 呢個係 capital inflow 嚟嘅，所以 A 唔啱，即係啲錢流入嚟嘅。而 B 一個外國嘅人買咗一啲 Discovery Bay 嘅 land，亦都係 capital inflow 嚟。咁 C 啦，香港公司啦買咗啲 patent，買一啲專利權啦。咁呢個咧就會啱啦，因為咧呢個係俾錢買人哋嘅嘢，所以呢個咧係 capital outflow 嚟嘅。而 D 啦，香港政府捐咗啲錢咧，呢個係捐錢。等先，誒咁奇怪嘅，係啦。咁如果根據呢個答案咧，D 都得嘅，因為 not included in 啦。咁其實 D 都得㗎，因為 D 係一個current transfer 嚟嘅。咁當然佢唔包啦，即係直情佢唔包喺 BOP 入面，因為你要減走佢。但係呢度出得唔好嘅，所以 C 同 D 都得嘅。係啦，C 同 D 都得嘅。係啦，咁但係誒出得唔好嘅嗱，如果 A、B、C 咧呢度就係 included in the calculation，你加減都叫 included in the calculation 嘅。咁你就出得唔好啊。咁答案 C 同 D 都得嘅。係啦，好，跟住咧我哋去翻 soft questions 啦。咁 soft questions 嘅第一題咧就係講啲人飲啲嘢就飲到有好多唔同嘅疾病啦，例如糖尿病啊，咁啊加重醫療負擔。咁就用 externality 咧解釋下用 test 誒會點樣改善個 efficiency。嗱，首先第一步咧，其實好多嘢寫嘅，即係大家接受咧，呢啲咧就好多好多嘢寫噶啦。咁你可以睇翻個答案啦。首先第一步啦，我就期望你咧係要講到個 external cost 出嚟。咁 external cost 就係咩咧？external cost 咧就係嗱，加重醫療負擔咧，因為有得即係個題目有得抄嘅，所以咧我想你講到一啲經濟嘅，即係真係一啲 in terms of economics 嘅影響，就係例如咩啊？可能咧 time cost，即係個 rating time of other patient 會高咗啦，因為大家一齊去塞個醫療機關嗰啲。咁我希望咧係講多少少，即係可能政府要俾啲錢啊，要俾啲 time cost 啊。咁呢啲都係我期望你講咯，就唔好齋抄題，齋抄題冇分嘅，即係大家 DSE 都知道。咁你講到 external cost 呢個係我第一個會睇嘅位啦。咁第二個位啦，你就好自然地講到咧，由 external cost 出嚟啦，就會令到個 marginal social cost 大過個 marginal social benefit 嘅。嗱，因為咧呢度太多考核點啦，都唔好花好多時間喺未講 test 之前，即係未講 test 之前唔係個題目重點，但係佢期望你講到少少。咁所以你好快咧就可以講到個MSC 係大過 MSV 啊！嗱，記住，其實你喺前啲，你中午都成日做係 MC 同 MB 嘅比較噶嘛，所以你先講到個 efficiency 就唔係你喺度討論MSC 大啲定 MPC 大啲，其實呢度都一直講嚟講去都係 external cost，就唔係個題目重點嚟。咁跟住啦，就代表住有 overproduction 嘅出現啦。咁跟住咧，呢度全面一至兩分啦。咁但係咧呢題我採用倒扣形式，你有嘢漏咧就冇換分噶啦。跟住咧你就要講啦，升個 test 啦，就會提高咗個 marginal private cost，令到啲人嘅 cost 高咗，從而令到佢減個 quantity，令到佢更加近咩啦？令到佢更加近個 efficient output level。
或者你可以講到係 reduce 個 overproduction，咁都得嘅。咁最後咧，好多人都漏呢個咧，你就要講到啦，係個 marginal social cost 同 marginal social benefit 個 gap 會細咗，即係咧其實有啲錢你平時嗰啲 debit loss 咧，你 close 咗個 gap 嘅。咁你要記，即係你去問自己，你攞翻之前嗰啲，你一直都係做 MC 同 MB 嘅比較，記住啊，係 MC 同 MB 嘅比較，先講到 efficiency 嘅，得唔得？好，跟住咧就去到 B 啊，就講 market mechanism 點樣去處理呢個問題？market mechanism 即係叫人俾錢啦，簡單啲嚟講就係啦，咁所以咧 market mechanism 咧就係點啊？但係啦呢度就講啦，點先出現得到？咁點先出現得到咧？就係背書嘅啫，即係呢個叫 cost theory。咁但係 DSE 唔考個名嘅，咁你就知道有兩個條件啦，就係 transaction cost 非常之低，同埋 private property right 係 clearly defined，咁就得㗎。好，跟住啦，2A 咧就講啲焚化爐，係啦，咁啊用啲 externality 去解釋點解會造成 inefficiency。咁 inefficiency 最後嘅目標就係你要講到係 MSC 大啲定係 MSB 大啲。咁呢度啦，焚化爐咧，其實簡單啲嚟講即係咩啊？你影響到啲生態環境咯。咁但係咧，佢哋又唔會補償翻俾附近嘅漁民或者附近居民，或者係佢冇補償翻俾啲生態環境咁樣。咁有個 external cost 出咗嚟，咁我都係期望你有啲 detail 啲嘅解說先嘅，你有啲 detail 啲嘅解說先做到落去嘅。咁啊，政府有個 external cost 啦，係啊。咁令到個 MSC 大過 MSB，咁最後亦都要講係 market equilibrium 大啲定係 efficient output level 大啲啦。咁而 B 咧就好具體啦，希望你講到就係個究竟有咩方法去解決得到啦。咁其實除咗政府起之外，其實你應該提議係一個 bucket 嘅方法，就唔好再用啲 cupcake solution。其實得兩隻嘅啫，一係 puppet，一係 market。咁所以啦，你咪簡單啲嚟講就係其實呢個 case 少少難寫，因為你有 external cost，咁政府理論上就唔起嘅最簡單嗱，所以你話唔起，令到個 overproduction 或者係起嘅規模細啲，令到個 external cost 低啲都 OK 嘅。咁如果你話要俾錢咧，其實喺個 externality 嘅解說入邊，俾錢 OK 嘅，但係你就要搞清楚俾錢咧係令到政府嘅 marginal private cost 提高。令到個 external cost 消失，令到個 external cost disappear。咁當佢個 marginal private cost 高咗啦，佢自然咧就會去諗點樣保護個環境多啲啊，或者係誒誒個 cost 高，即係你又或者你可以講嘅就係你令到個 external cost 消失，就係因為點解啊？而家漁民嘅利益咧就會得到補償啦咁樣。咁即係如果政府俾錢咧，誒。係啦，咁可以有呢兩個解説方向。咁我自己覺得比較合理嘅就係你令到個 external cost 消失咗咯。咁但係佢唔係好 typical 㗎，即係佢唔係嗰啲俾咗錢令到你少啲嗰隻。咁但係正常喺呢啲即係呢啲咁嘅情況，或者喺個經濟學嘅考慮入面，就係佢要俾錢咧，佢正常個損害做出嚟嘅損害咧應該會低啲。即係喺佢個考慮入面咧，佢個 cost 高咗，咁佢個 Q 會跌㗎嘛。咁個 Q 跌係點樣反映出嚟咧？咁你唔係咁就可能係規模細啲啊，或者做多啲 prevention 咁樣咯。咁就令到個令到件事傷害冇咁大嘅，係啦。咁誒係啦，咁就會係一個咁嘅解釋。但係個 Q 唔係 Q 跌喺呢個 case 唔係好明顯㗎，即係個 Q 跌其實係一個好隱含 concept 上有個 Q 跌咁樣嘅啫，係啦。好，咁3A 啦，第三題咧就講個 current account 點樣會係啦。2B 都仲有個誒，算啦，都係咁樣。你唔明再嚟問我。我第三題咧講個 current account 啦。咁 current account 咧就係
佢就問啊，呢下面嗰啲事點樣影響個 current account 啊？咁都唔難嘅。咁3A 就係一個日本人嚟生仔，咁你有個 export services。咁其實一步步啫，想你學識就係你識寫 export services 啦，令到 current account 改善，最後令到個 BOP 都好咗。咁而 B 就係一個誒一間香港酒店咁入口咗啲紅酒，咁呢個就會係 import of goods，令到 current account 個我唔係幾中意佢答案嘅呢個寫法嘅，就係我會寫係 improve 個 current account balance 嘅，咁同埋呢個就係 reduce 個 current account balance 嘅，咁樣嘅寫法會好啲，係啦。好，跟住咧第四題 A 啦，咁第四題 A 咧就係、其實同啱啱嗰題 MC 好類似嘅，咁呢四個加晒就係個 current account 嘅 balance 啦，咁85啦，咁呢兩個加埋咧85減100咧就係個 BOP，即係個 market BOP，咁個 market BOP 咧就係-15嘅，咁所以嗱，其實-15即係代表住 reserve assets 都係減15嘅。咁減15咧喺個 BOP 嘅計算上面會 credit 咗佢，呢一下先好似加咗佢嘅，但係 actually 係減15㗎。咁所以話個 reserve assets 嘅嗰邊咧就係先計咗個 market BOP 咧，你就知係減15㗎啦。咁而個 BOP 會點樣 affect 啊？咁個 BOP 就係因為你個 market BOP 係唔得啊，有冇計錯？係啦，咁所以佢嘅答案係錯咗嘅。係啦，個 reserve assets 係我一陣會改翻個答案先 send 出嚟嘅。係啦，咁我計多次先啦，80加20。啊，唔係喎，唔係我計錯數喎，唔係啱。係啦，咁今日 account 係85啦，capital and financial account 係-100啦，咁所以咧就代表咗個 reserve assets 係-15嘅。咁 reserve assets 係-15咧，亦都代表住個 BOP 係 deficit 嘅，BOP 係 deficit 嘅。咁呢度咧應該係-15嘅。咁啦，咁你有問題就問我啦。咁有一兩題係比較棘少少嘅，因為即係佢唔係好 typical 啊。係啦，咁2B 都可以俾個方向你，佢有啲似係 internalize 咗個 effect 咯。咁但係佢又唔係 internalize 嘅，因為 internalize 就係正常就合併咗佢，令到兩個都係屬於自己啊嘛。咁但係政府呢度係俾錢一個外人咧，就唔係 internalize 嘅。咁所以比較合適嘅處理方法就係去嘗試俾錢，令到個 external cost 直接消失咯。但係點解怪咧？就係正常你俾咗錢咧，個 Q 會跌嘅，但係呢度個 Q 跌咧就唔係咁明顯嘅。咁同埋啱啱 MC 第三題 A 就少少棘咯。係啦，咁你有咩就到時問我啦。咁去到呢度。